今日我哋由仙台出發，坐子彈火車去岩手嘅一關。係啦，中間分開啦。好遺憾，嚟到呢度都睇唔到佢哋身體。去到一關之後，左轉右轉，左轉右轉，再轉呢個大船渡線。再坐多20分鐘左右，終於到咗目的地。中文唔識讀啦，叫 Gabi 嘅地方。咁啊，係個無人站嚟嘅，落車要查飛。咁啊落啦，落睇下，原來咧成車人基本上咧都喺度落晒㗎啦。咁啊會落錯嘅應該就。我一樖有紅啦，有黃啦，有綠啦。呢個站之後咧，就有前10分鐘左右。咁啊到咗真正嘅河邊啦。咁啊呢度啊好靚啦，啲葉佢開始黃晒喎。佐藤山。哎呀，返嚟先食啦。咁矮點買艇佬啊？嘛？隻筷子咁矮點買艇佬啊？買完飛之後就去排隊落船啦。有魚嚟買下嚟俾你一陣餵魚啊！餵嗰啲金魚。三門仔艇佬，整一張，叫大腳坐喺度。叫大腳要放喺啲艇佬影咗。唔知上咩好睇啊？嗰個冇頂咁正啊！嗰個冇頂嗰個咯，釣魚。佢哋真係好識做生意嘅。我哋原本係冇買嘢食嘅，點知呢，佢呢就有兩個女仔走落嚟呢，煮一大抽問你買唔買，買唔買？咁啊個個都買，咁我哋梗係唔蝕底照買啦。呢個呢就係呢個枝豆味嘅。你又唔使問我好唔好食嘅，梗係好食啦，係咪？第一次試個新嘅味道啊！上船啦，個船夫其實全程會講解嘅，但係我哋梗係一句都聽唔明啦。影相叫你。架船大概行咗2分鐘呢，原來呢有人會幫你影相嘅。但係呢，我哋留得太耐啦，坐唔返架船，所以呢買唔到張相，睇唔到張相啦。
其實呢，呢度好淺水嘅，咁呢，全程呢都有啲鴨仔啊、魚啊咁樣呢。咁你可以買定嗰啲嘢呢，餵佢嗰啲魚糧呢，50 yen 一包。喺個岸嗰度呢，你唔記得買唔緊要喎。個船夫呢，好抵死，識得攞出嚟賣俾你嘅，驚你冇得餵唔開心。其實沿途都好靚嘅，就算唔明白嗰個船夫講乜嘢都冇所謂啦。嚟到呢個位呢，有個毗沙門天像嘅，咁呢，大家係可以掉啲銀落去中間嗰度祈福嘅。其實有冇人可以話到俾我知，究竟係讀毗沙門天定係比沙門天呢？因為嗰個字係有兩個讀音嘅。大概坐咗20分鐘船左右啦，咁啊可以上岸行嘅。咁啊行大概15分鐘啦，就真係可以睇呢個宜鼻溪嘅峽谷啦。我覺得咁樣揸機呢，而家睇返有得似盲佬啊！我冇辦法嘅喎。
就係呢個位置呢，就話似獅子鼻。咁啊，究竟係依度啊定依度呢？我就睇唔出邊度係獅子鼻。咁啊，獅子鼻其實係點呢？我都唔係好知道。如果有人知道啊，話俾我聽就好啦。其實咧，呢度呢就有個檔口添嘅。咁呢，就呢啲石仔呢，就50 yen 一粒，上面就刻咗字嘅，就話呢，就俾你落嚟掟去頭先呢嗰個岩石嗰度個窿入邊。其實我覺得掉咗佢就太嘥，可以買翻粒翻嚟留念咧就最好啦。雖然咧你睇到我哋而家行得好快，但係我哋都坐唔翻去頭先隻船。佢話25 分鐘㗎嘛，可能我哋聽錯啦，唔識聽日文。咁啊，唯有坐另外一架船走。不過仲好冇頂嘅，可以影多啲相。其實你係想掟鴨啊，定係餵鴨呢？其實呢啲鴨唔係咁樣餵嘅，識餵係一定好似我咁餵。